第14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男配角得獎係，俾錢我啊！陳小春，玩九招。你做乜着套膠衫嚟啊？恭喜！恭喜啊！恭喜！恭喜你！即係我哋覺得要睇下你講啲咩，講得好唔好先。冇咩講啊！冇嘢講走。啊！多謝全世界。哇！佢好心急喎，俾啲紙啊！多謝梁彩玲。快啲啦，趕時間啦。唔俾。佢都係今日所有欣賞呢個第14屆金像獎嘅朋友。